又嚟啦，餃子袋，你哋最中意嘅啦。咁之前大家應該買咗啦，車格嗰個有大有細 size。咁出口單咧又叫我哋幫佢哋做多一個冇車格嘅。啊，我哋香港都有朋友問有冇車格，咁就叫我哋諗啦。咁啊死啦，點諗咧？出咩 size 咧嚇？結果我哋傾掂咗咧，車格嘅大細中間冇交嗌。OK， 嗱，你記唔記得你哋買咗呢個細嘅車格啦？呢個係大嘅車格啦。咁呢？你成日問有冇呢個大過呢個，有冇細過呢個咧？而家出一個咧就係呢兩個嘅中間冇車格嘅，咁啊出口單都好 OK 啦，已經落晒單，出緊貨㗎啦已經，貨都出咗啦。咁五個色嗱，就係咁樣，新版呢一個就係大細嘅中間啦。OK 嗱，佢呢個咧就係洗水原料。做晒防水，其實你哋唔使問㗎啦。我哋所有料，包括布料好、絹料好，全部料訂完之後加咗密度之後，會做防水嘅。即係我哋公司下做嘅袋咧，一定係有做防水嘅。嗱，咁呢個就係紫色，又係特色帶啦。咁呢條帶咧就幾好嘅。我哋研究完咧，佢呢條帶你搭好多衫都好靚嘅。即係譬如我今日藍色啦，你搭落去又靚，搭落去白色又靚，係咪？如果你搭落去黑色，着黑色衫咁樣搭落去又靚，因為佢呢個有幾個色，呢個又係我哋訂嘅織出嚟嘅色嚟。咁呢條帶就好易襯啦，每個色都係呢種帶啦，咁就比較易襯啲咯，唔使你哋啲色有時太花咁你又襯唔到衫。我哋講講個袋先，都係啦，嗱，長帶短帶都係特色帶。嗱，短帶啦，餃子型你哋用慣㗎啦，你哋最中意啦。斜孭。長帶質咧就係咁樣，OK，斜孭。有時問冇車格啊，或者有啲買咗車格啊，可唔可以要多個冇車格啦？呢個就冇車格啦，就係洗水捲料做咗防水噶啦。嗱，呢個係紫色啦。左右點樣咧？你哋用慣都知噶啦。不過講下啦，嗱，佢呢個咧細 size 就係啱啱呢個高度嘛，大家記得啦。咁變咗佢呢個係大少少咧，佢就可以多1寸左右啦。即呢種嘅水樽係啦，咁呢種高度咁咧，更加係擺得好舒服咯。OK， 嗱，左右都係啦，可以擺遮擺水啦，係咪？後邊有格啦，係啦，又可以放長銀包㗎啦。呢個袋嘅介紹咧，我都差唔多念書咁樣，你哋太中意啦！嗱，裏邊前格，裏邊有一個大格，裏邊格中有格 ，OK， 嗱，裏邊啦。呢個反到嘅呢個，佢好輕，係啦，好輕身嘅呢個鏈啊，洗水原料。嗱，裏邊一邊一個大格，長包，後邊都係啦，呢個格都係一樣噶啦，同前邊嗰個格都係可以放長銀包啦，一個鐵格。OK， 兩個插格，係啦，咁裏邊個格都好好噶啦，好夠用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出口單都好中意嘅，打完版之後，佢揀咗5個色啦。嗱，呢個紫啦，紫色、卡其色，嗱，今年係最多訂㗎啦，卡其色幾個款都有。嗱，卡其。灰色、深灰，呢個深灰其實已經賣咗啦，唔得閒啊！呢個禮拜比較多幾個新款出啦，好多客上嚟，其實已經係買咗噶啦呢個袋，上個禮拜出噶啦呢個袋，深灰、黑色啦，緊要啦，咩啊？你灰、深灰，黑色，好嗱，呢個色講啦。新色嚟嘅，出口單揀湖水色邊綠，有啲客咧，因為每個眼球唔同啊，大家睇色都有少少差別嘅。有客覺得藍，但係多數都係綠咯，綠佢湖水色，即係出口單叫佢湖水色，佢一落單就話湖水色咁樣。嗱，做晒嘅，襯翻晒嘅，長帶都係嗱咁樣。OK， 嗱呢個帶係多色嘅，所以你襯好多衫都好靚。OK， 嗱，咁可唔可以擺 A4 咧？我試過，但係唔靚咯。佢係擺到啊，但係
個型影響咗我覺得。你就冇咁搞齒形咯，即係冇咁攞到嗰個彎嗰個型出嚟咯。佢係擺到嗱，佢啱啱嘅嗱，咁你變咗你哋都睇到呢個面積啦，你哋睇到呢個袋嘅面積啦，唔使話太大太細啦，咁面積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佢係擺到，但係咧試下擺埋啲嘢落去，個型咧我就覺得影響咗少少嘅。咁如果你話我擺少少嘅啫，唔係日日擺，咁啊冇問題咯。又我久唔久擺嘅啦，少少嘅冇咁靚嘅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咧，你個型靚啲咯。咁隨你哋啦。如果你話我都係間唔中擺嘅，咁就 OK 咯。咁啊，係啦，嗱 OK 啦，5個色，長短帶、特色帶，輕嘅佢唔重啊，洗水，做晒防水㗎啦嚇。呢個係340現貨嚟㗎啦，落晒貨呢度有㗎啦，有啲買咗添㗎啦。需要就上嚟自己試色，或者喺 website 嗰度落單。